真係㗎。我哋細個嗰陣時10分，我點知啊？我應該有㗎嘛。我同你講，以前我哋細個嗰陣時，嗰啲老人家就喺度喺門口呢啲曬太陽個坐住一排排坐羅定。如果係羅定人呢，你就會清楚。真係㗎，如果你哋係羅定人呢，你就會清楚。一排排咁樣坐喺度曬太陽，喺度曬谷。我真係好記得㗎，喺度傾閒偈啊，曬太陽啊，曬谷咁樣個。以前嗰啲人呢，佢就係咁樣㗎。有啲咩事情呢，一個人喊呢，一個人叫，佢就個回音好大㗎。你哋有冇發覺啊？叫我細妹又去探探先，佢仲怕過我。你以為啊？係以前嗰啲人呢，佢係一排排咁樣坐住喺度曬太陽。你有冇發覺啊？自己到咗呢啲咁嘅年齡呢，返到屋企嗰啲老人家都越來越少啦。後生嗰啲佢冇識得你，嗰啲以前啲老人家都係越來越少咯。幫我着個燈牌得唔得啊？你哋上線10分鐘咯，幫我着個燈牌啦。如果你唔識着燈牌呢，就幫我雕個心心啊，知冇知啊？560啊！以前嗰啲人佢就係咁噶啦。多謝晒幸福姐，身體健康啊！佢仲怕過我啊，佢仲走冇切啊！你以為啊？以前嗰啲咩啊，計咩啊生咩啊畫嗰啲啊，計劃咩啊生咩啊肉嗰啲啊，來拍門來敲門個，係啊！以前就係來拍門來敲門個，你話係咪啊？有住過呢啲咁嘅老屋嘅呢，佢好多都已經做咗阿爺阿嫲噶啦。你以為係啊係啊，冇錯，你可以講，我冇可以講噶。咁後多謝晒你哋嘅心心喎，你哋可以講就得噶啦嗱。你知唔知係咁樣行過去要行幾遠？我想問下你哋，係咁樣行過，係咁樣穿過去，你哋猜猜要行幾多百米？你哋猜猜。農村佢就係細蚊仔同埋嗰啲老人家喺屋企，後生仔女全部都出去打工，帶埋增城佬上來噶嘛？知唔知？90年嗰陣時啊，點講呢？以前90年嗰陣時，以前暗過，偷偷咁樣喺暗過，到處暗過。我最記得我哋過年過節嗰陣時，個天氣好嗰陣時，好似而家咁個情況嗬，即係好似而家咁，差唔多要國和嗰陣時候嗬，個月光係好光㗎。以前屋企個月光好光，而家嗰啲月光呢就直情係冇通透㗎。多謝晒你哋個燈牌，叫增城佬。增城佬都走冇切，叫增城佬。你哋猜猜要行幾多米先行到去嗰頭？你哋猜唔猜到？你話要行幾多米先行到嗰頭去？行過去好深入噶，老細。多謝晒你哋嘅花花，多謝晒幸福姐。係啊，都係變咗回憶。我哋呢度好彩仲未拆咋。我住咗我10幾歲個，真係住咗有10幾歲㗎。你過嚟，我同你入去，我就拖住你嘅手入去。如果你哋喺我附近嘅呢，我就拖住你嘅手入去。你帶個頭，係我就用個電筒照住你，入低黑掹掹到，冇燈個。多謝晒560。以前係冇點燈㗎，冇點燈㗎，你啊梗係㗎啦，公子哥。以前我哋細個個月光係好通透，冇燈又冇光，佢都好通透㗎。但係而家唔係啊，你冇發覺個月光都唔係好光，冇以前咁光㗎。我最記得我以前細個嗰陣時，嗰個咁咩計劃咩生咩育嗰陣時啊，走去山上邊，喺山上邊。個月光都可以睇得到個，係啊！以前係睇得到個月光係好通透個。首先我今日肯定走得快過你啦。
嗱，如果係生仔多嘅就唔會話咩計咩劃嗰啲啦，係咪？撬屋㗎，撬㗎，用嗰啲咁嘅鐵嘢嚟撬㗎，你以為啊？你話係咪啊？咁休息啊，呢幾日都休息啊。嗰啲門同我哋而家呢啲門係唔同㗎，以前嗰啲門咧。